嗱，今日睇嘅呢個樓盤咧，叫做航城山海匯，依家咧係珠海國企、珠海機場開發嘅6000蚊嘅單價精裝修現樓現證啊！咁咧隔離呢度就係珠海科技學院啊，大學城嚟嘅，對面咧就係安塘嘅一個商業街，出邊咧就係三灶東站，我哋大概行路咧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啊，咁咧呢個樓盤咧，依家就係現樓國企開發啊，一字型嘅板樓。40平方到113，一房到4房嘅戶型都有嘅。頂樓咧係複式140嘅，實用率超過180平方啊。門口嘅商業街咧已經開晒噶啦，呢邊就係食嘢嘅地方。周圍環境非常之舒適舒服噶。咁呢邊就係珠海科技學院大學城。咁大學城附近啲環境絕對係靚啦，商業配套絕對冇得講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珠海科技學院原來嘅吉林大學啊嘅大門口啊。咁咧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樓盤啦，非常之近啊，行路呢唔到200米。呢邊呢，就係佢嘅一個商業，食飯行街啊，睇戲咩都得啊。咁呢，我哋再轉出嚟呢度呢，行路喺5分鐘就係三灶東站。三灶東站後邊呢，就係呢個海邊啦。啊，呢個呢就係真正海景，6000蚊1平方嘅一個單位，後邊就係山嚟嘅。咁呢邊呢就係海邊，我樓上頭頂呢個呢就係輕軌站嚟嘅。啊，咁咧呢個呢就係吉林大學，珠海科技學院。咁咧呢度就係我哋頭先睇嘅嗰個屋啦。啊，非常之近海邊，非常之方便。呢度呢就係晴朗路海岸線，呢邊過去呢就係珠海機場，環境非常之靚噶。咁咧呢度呢，呢邊呢就係橫琴嚟噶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呢就嚟到沙盤呢個位置，我哋頭先入嚟呢，呢度就係三灶東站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小區嘅項目。咁呢個呢就係珠海科技學院大學城嘅一個位置，藍色呢一片呢就係海邊嚟嘅啦，海景。我哋依家過嚟睇一個86平方嘅一個戶型啊，呢個係陽台，我哋暫時封住咗，佢出邊望出去呢就係一個珠海科技大學同埋三灶東站嘅一個海景啊。咁咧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廚房嚟噶啦。而家過到嚟呢度就係第一間房，佢嘅採光非常之靚噶，佢喺呢度望出去採光非常好啊。呢個出咁咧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出邊採光非常之靚仔嘅。咁依家咧就嚟睇一個南北對流嘅4房戶型啊。入到嚟呢邊咧就一個主陽台，主陽台呢邊咧望出嚟就係珠海科技大學啦，出邊咧就係海景啊。可以睇下我哋小區嘅一個環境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陽台，咁咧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呢度咧放張大圓台啊，10人喺度食飯都冇問題嘅啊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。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工位啦啊。你睇到啊，空間咧非常之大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房間啊，兒童房。再過嚟對面呢度咧又係一間房啦。可以見到個採光非常之靚仔啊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有埋一個洗手間嘅。
你爬升過來也是 OK 啦。這裡的，我上次到這樣，呢個就係小區嘅一個環境，非常之乾淨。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小區已經現樓有人入住㗎啦，小區環境非常之靚啊！咁咧樓下嘅商業已經開晒㗎啦嚇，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商業，後邊咧係觀音山同埋酒店，隔離咧就係嗰個珠海科技學院大學嚟嘅啊。